啲材料比較多，咁啊大家預咗起碼1點鐘先至食到飯。就係台面有啲食物咧，請唔好客氣啊，隨便啊。好，新疆啊，咁我剛剛係第3次去新疆咧，就係9月啦。喺同一個時間咧，我識得嘅朋友都有3團啊，咁即係好熱鬧嘅一個地方啊。咁即係值得係深入介紹一下嘅。咁同一般嗰個 travel talk 一樣啦，就分2個部分啦。第一個部分咧就係講呢個背景資料啊，即係個位置啊、地理啊、地質啊、天氣啊、嗰個natural resources 啊、啲人啊、同埋呢個歷史。咁下半節咧就講嗰啲所謂景點啦，咁盡量 cover， 因為嗰個名叫做新疆360啊嘛，咁所以咧就係重要嘅景點都希望可以介紹到。好啦，新疆喺邊咧？咁你又睇到呢個中國嘅地圖啦，新疆就係喺聽唔聽到啊？你再講一次，唔係啊，佢剛係冇舉手啊，第一台冇舉手，最遠嗰台冇舉手。聽唔聽到？聽到舉手，再聽到舉手。聽到舉手，唔該。哦，咁即係得啦，好啊嚇。OK。如果留翻嘅後。係。咁就係喺中國嘅西北角啊。喺中國入邊咧，同佢係相連嘅咧，就包括甘肅啦、青海同埋呢個西藏。咁佢嘅總面積咧係166萬平方公里啊，咁即係非常之大啦嚇，等於中國嘅1/6嚇。咁一定就係中國最大嘅 administration region 啊，行政區，因為佢唔係一個省嚟嘅嚇，佢係一個行政區啊。咁咧我話大啦，咁同外國比較係咩咧？就係大到咁大，就係西班牙加法國加德國擺咗落去都有位剩嘅嚇，唔係淨係個圈啊。咁所以咧，即係要去咧，都係要預時間啊。平時我哋去一個法國都可以去你2個禮拜啦嚇。OK， 咁咧佢對外嗰個邊疆咧，係長5600個公里，就同8個國家接壤嘅嚇，就係包括蒙古啦、俄國啦、嗰3個坦啦嚇，咁加埋阿富汗同埋呢個印度巴基斯坦。印度巴基斯坦係比較怪嘅啊，因為佢接壤嘅地方咧，其實就係 Kashmir 嚇，咁係一人一半嘅。咁呢個係即係多事之區嚟嘅嚇。OK， 好啦，咁講下地質咧，地質咧就比較複雜啦。咁而家睇到嗰啲灰色嗰啲咧，所謂叫 craton 啊 ，craton 即係話地盾或者叫卡拉通，就係以前咧嗰個地殼試過有聚合必裂，所以又聚翻嚟嗰啲好古老嘅岩石帶啊，就叫做 craton 嚇。咁新疆咧就有一個好古老嘅 craton， 就係塔里木盆地嚇。咁咧佢個位置咧，亦都剛剛係印度 craton 啊，同埋歐亞大陸板塊相連嘅地方。咁而家印度嗰個 craton 咧，每一年仲係1個 cm 咁樣向北移嘅。咁呢個咁嘅移動咧，就推到做到好多造山運動啦，就造成而家我哋嘅地質。咁即係話最古老嘅地質咧，就係 Tarim Basin 塔里木嚇。第2古老嘅盆地咧，就係準噶爾盆地，即係北邊嚇。咁如果講山咧，阿爾泰山同埋天山咧，就係中生代嘅，而最呢個後生嘅山咧就係昆崙山，即係下邊深色嗰度啊。咁樣嘅地質環境咧，就一定會有地震。於是喺過去10年咧，
就發生過2244次4級以上嘅地震。咁4級已經係可以有造成災害㗎啦嚇。咁啊，即係話咧，平均咧每一日都震一次4級以上嚇。咁啊亦都試過好勁嘅咧，就係舊年啊，就一個7級嘅地震啊。咁啊造成到災害嘅。咁舊年如果你睇個地震密度咧，2024年咧就係好多嘅，係好多。咁啊好在2025年咧，所以而家都差唔多完啦嚇，就係冇乜大件嘢事發生嚇。咁呢個就係2024年地震產生嗰啲冧樓啊災害啊咁樣嚇。咁啊到地貌啦，成個新疆都好高下嘅，平均係2188米啊，咁即係成6000尺啊高嚇，高嘅嚇。而最高嘅山咧就係一個叫 K2 啊，就8611啊，咁就係應該係全世界第2高噶啦。K2 喺昆侖山，一陣間會邊界嗰度啊，咁一陣間會再介紹嘅。咁啊最低嘅咧就係呢個叫做吐魯番啦。吐魯番咧係-154啊，即係水平線以下嘅。咁所以咁嘅地方係04熱㗎啦嚇。咁咧就有人話咧，新疆咧就係等於叫咩啊？呢個俗語叫三山夾兩盤嚇，嗰3個山就係而家呢個睇到就係1、2、3，咁跟住中間2個地盤就好似個姜字，好似個姜字。咁咧我係查下呢個姜字咧，其實好古老啊，秦朝已經有㗎嚇。咁嗰陣時秦朝咧又唔會識得新疆嘅，所以而家呢個就係即係附會咁樣講嘅。咁不過 OK 啦，即係記得啦，好容易記啦嘛嚇。即係阿爾泰山、Tarim， 跟住天山，跟住就係昆侖山咁樣夾咗出嚟嚇。咁呢啲山咧其實好靚嘅，一般人都冇乜機會去嘅，都冇乜機會去睇下公仔都好啦嚇。咁啊第一個阿爾泰山，阿爾泰山長賴賴嘅嚇，就係差唔多叫由西向東啦嚇，就2500幾個公里嚇，最高嘅山咧就係3000米，平均都係1500。最北嗰個阿爾泰山嚇，好靚嘅，咁呢啲就係佢嗰個情況啦嚇。咁第二個咧就係落嚟啊，呢個田字嗰第一個 basin 啊，就係準噶爾盆地，都係好古老嘅嚇，就係中間有個沙漠，個沙漠個名都好 QK 嘅嚇，叫 Gurbentukut Desert 嚇。咁呢個 desert 咧就係一下唔記得咗查，就係中國第2大嘅沙漠。但係呢個沙漠咧，因為太古老啊，其實已經唔移動㗎啦。唔移動咁樣，我哋叫佢做嗰啲 dune 咧叫 fixed dune 嘅嚇。咁啊呢個喺satellite 影落嚟啊咁嘅樣啦嚇。咁如果你喺平地睇就咁嘅款嚇。咁呢個佢嘅如果對地質有興趣，可以慢慢睇嗰個佢嘅形成啊嚇。咁呢啲可以翻屋企慢慢睇啦。咁啊佢其實咧就係嗰個堆積物係好厚嘅，即係白色嘅地方呢個圖咧就係古老嗰個叫卡拉通啦。上高咧就係每一個地質年代堆積嗰啲泥土啊，係咁一路堆到成好厚嚇。咁咧另外跟住落嚟咧就係天山啦。咁啊天山咧就其實就唔係一個山嚟嘅，係3個山嚟嘅。咁可以叫北天山、中天山、南天山。所以我哋話咩過天山咧，又上又落，又上又落，就係咁解嘅，即係唔係一個山脈啊。咁佢咧就有長賴賴啦。咁今次呢個咧就唔係淨係西向東，係斜斜地落嚟嘅嚇。咁呢個山咧就將新疆啊割成2半嚇。咁啊亦都將嗰個天氣有影響好大嘅，因為嗰啲雨水落唔到南邊嚇。咁個南邊就零舍
熱啊乾啊咁樣嚇。咁啊天山都好靚嚇，咁呢啲就係天山近鏡，呢個就係我哋搭飛機經過嘅時候影落嚟嘅。啊，雖然9月啦已經都好多雪嘅，佢夠高咁啊天山啊，大家都認識呢個啦嚇，即係天池啦。咁啊喺天山中間咧，有上有落咧，就好多呢啲峽谷啊、草原啊咁嚇。咁啊再落咧，天山落嚟咧就係 Tarim 啊塔里木盆地啦。咁呢個咧就係全世界最大嘅內陸盆地。咁中間有一個大沙漠嚟嘅，就係 Taklamakan Desert。咁呢個就係中國最大嘅沙漠，全世界第2大嘅 moving desert， 即係佢啲 sand dune 會喐嘅嚇。咁啲 dune 咧就係好高下嘅，就係100至200米嚇。咁其實咧，如果你計水平線嚟度咧嚇，就係1500米高過水平，因為佢本身嗰個地方就係高咁咧就呢個沙漠咧就係有好多問題嘅，因為佢係 moving desert 啊嘛，嗰啲 sand dune啊，如果你唔去阻止佢咧，會一路擴散咁影響嗰啲農耕啊諸如此類嘅天氣。咁所以中國政府咧落咗好大嘅努力咧，而家係起緊呢個叫 Green Great Wall Project 咁你睇下邊嗰個圖咧，第一期係1978至到2000嘅，第二期咧就係2001至2020咁而家一路係咁樣 expand， 咁跟住而目前就第3期啦，2021至到2050一路喺度種樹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工程嘅，有啲係政府做，有啲係私人機構，香港都好多公司，係咪好多團體啊？好多團，聽唔聽到啊？得嘛？咁就好大工程啦嚇。咁呢個係1980年同一個地區同埋2022年嘅分別動用咗10萬人就去做咁亦都喺沙漠尤其是喺 Taklamakan 嗰個中間嗰度咧起一條路。呢個工程係非常之困難嘅，因為嗰個沙漠咧夏天嘅熱度係48度咁你要起條路咁中間又種樹咁而家已經起好嘅，即係呢個可以去遊覽嘅，不過我哋今次係冇去今日就係有一陣間解釋咁另外一提咧就係呢個 Taklamakan 有個地方咧好神秘嘅，叫 Noplo。可以好想去。Noplo 就羅布泊，我哋又冇得去嘅，唔俾去嘅。其實羅布泊 exactly 喺邊冇人知嘅。點解？因為中國喺嗰度試原子彈咧，第一個原子彈咧就喺嗰度爆炸嘅。咁而家繼續用緊嘅。咁羅布泊其實就係一個乾咗嘅一個湖嚟嘅。咁就係1964年咧，中國第一個原子彈就喺嗰度爆發。好。咁呢個 Taklamakan 咧就中間係沙漠啦，其實氹跨咧都有好多 oasis 嘅。咁就係可以居住嘅。咁再落嚟最後一個高山咧就係昆崙山啦。昆崙山亦都係好長，3000公里咁長咁高啦，8611。咁呢個係咩咧？就叫 K2。K2 就喺呢個地圖嗰度右上角咧紅色嗰度剛剛同巴基斯坦交界，就係世界第2大高峰。就係第一咧就係 Everest 就8849，即係高少少。咁而家兩個地方都係咩咧？好不幸咧，鬥死啲人多嘅，因為好多人要去爬，因為好多人又唔 qualify 去爬。咁要俾錢啦咁而家就中國呢邊都唔俾上嘅 K2。OK。咁就講下天氣啦。天氣就幾複雜下嘅。大體嚟講咧，如果係嗰個正式嘅 classification 咧，就叫 continental dry 因為佢離開海洋實在太遠同埋好多高山。呢啲山咧又係三山夾兩盤。咁呢個天山嘅影響最大，因為遮住晒南邊
咁啊變咗咧就係乾嘅咁同埋咧日夜嘅温差好大冬天咧亦都係可以好凍，咁山上高咧更加係落雪添嘅咁啊最好嘅時間去係咩咧？其實都冇乜得揀㗎啦，5至10月跟住落嚟咧就好多山都冰封㗎啦，啲路都唔開，咁啊唔係幾好去，除非你啲真係好 fit 嘅 fit 到去爬山嗰啲啦咁嘅 terrain 點可以用一個 climate？ generalize 嘅冇辦法，係啊係嗱咁呢個圖咧可以睇下幾個夠㗎啦。第一個係紅卜卜嗰個 temperature， 一睇就知啦，邊度最熱兩個沙漠而呢個 Taklamakan 咧淨紫色嘅紅到發紫咁啊再落咧最底嗰個圖係雨量大部分都喺北疆因為南疆天山一遮就冇晒咁啊第三個睇下咧就係 solar radiation 太陽啦，咁估都估到㗎啦，向南嗰度曬到你窿嘅右下 OK 咁咧雨量少到咩程度咧？就係得177個厘米，就係成個中國最乾呢度㗎啦，最乾。咁點搞咧？咁乾，求咩？又係起路，又話咩種樹點種咧？好彩佢啲山夠高呢時就有冰川咁冰川有幾多啊？2萬條冰川。呢2萬條冰川咧，主要就喺天山同埋昆崙山。總言之，一個5000米咧就有機會即係做呢個一個 short 嘅consolidation 咧，有冰就流落嚟咁呢啲咁嘅水咧非常之重要因為佢係提供咗嗰啲河流呢個湖泊地下水而有地下水就有 oasis， 即係叫做咩沙漠綠洲。沙漠綠洲咁呢個係叫新疆中國1號冰川，睇個樣都好凄涼，啲冰去邊溶晒。咁呢個冰川嘅位置咁呢個都仲喺度以前有得去，而家唔俾去因為影響嗰個叫咩加快個 melting 以前有一種旅遊喺新疆叫做 glacier tourism， 而家冚唪唥禁晒，直至到再行通告為止咁呢個係天山一個 glacier咁呢度有講啦，冚唪唥 glacier 都係叫 retreating， retreat 得好犀利咁所以冇得去。咁嗰啲冰山嘅雪溶咗之後係點咧？就落咗嚟咧，就灌溉大概有500條河嘅。咁呢啲河咧係 going nowhere， 冚唪唥都係去到個沙漠就冇咗咁落地下啦咁又提供咗水量俾121個湖包括天池呢個我哋會講嘅咧 Nick Kanats 呢啲湖係咩湖咧？就係叫做 glacier moraine lake， 即係啲冰川帶嗰啲咁嘅泥土佢一路刮啲地下噶嘛，咁帶到嗰個冰川冇力啦，即係已經唔夠再有冰啦，咁嗰啲泥土咪會堆積啦，堆積咧成咗一個疤，咁到冰川溶解嘅時候就變咗個湖咁叫即係moraine lake 即係冰積湖好啦，咁嘅天氣咁嘅冰川諸如此類啦，咁睇到 land use 啦呢個又係可以慢慢睇樹木都冇幾多，草就多其實係沙漠咁如果你 administration 咧就係幾複雜下嘅，因為好多細嘅佢又唔係叫做省即係自治區好多自治區嘅。咁呢個係官方嘅，非官方咧就係大家都成日講噶啦。非官方咧就會將呢個新疆割成係北疆同埋南疆咁有咩分別咧？好簡單嚟講，北疆咧就係冇咁熱，濕啲，因為頭先啲圖都睇到啦，啲雨量咧人口咧嗰個就北疆係主要係漢人
高加卡錫叫做卡錫叫咩啊？哈薩克人啊，同埋蒙古人就北嘅北疆嚇，咁咧就係多啲 industry 啦，比較發達啦。咁如果講旅遊咧，就係睇天然風景嘅，即係雪山啊、河川啊、湖啊嗰啲咁嘢。咁如果南邊咧就係熱啦、乾啦，主要就係維吾爾人居住啊。咁啊，同埋係有啲農產品，亦都佢個 attraction 咧就係歷史啊，而唔係風景啊，因為佢係 Silk Road 嘅一部分啊，咁就係大概就係咁樣分咗南北疆嘅，咁啊睇下啲公路啦嚇，咁而家都發展得好好噶啦，咁你睇到嗰條 G312咧就係穿過沙漠嗰條公路，唔係 sorry。G217 啊，唔係312啊！咁而家交通工具咧好發達啦嚇，今次去啲巴士都好舒適嘅，一行位係3個一個，咁啊2個一個啊！咁啊有啲地方咧唔準帶巴士行嗰啲咧就坐4驅車啦，咁啊即係可以幾舒服啊嚇！咁跟住你話搭飛機得唔得啊？咁你得嘅，好多 airport 嘅其實，不過麻煩啊。即係你 airport 又要去城市咁之類嚇，火車咧高鐵咧暫時咧就係蘭州去到 Urumqi 嘅啫，就係呢條線。其餘嗰啲咧就係普通嘅鐵路，即係唔係高鐵。咁啊最近咧就係流行啊呢味嘢嘅叫 New Orient Express 啊，即係年幾2年嘅啫，就係其實將啲鐵皮火車咧重新包裝，整到入邊都係靚嘅。即係 OK 啦嚇。哇！火車嚟喎。火車啊，咁呢個平啲嘅，呢個貴啲嘅。哇！咁咧就有人坐過，應該喺呢度，應該好貴嘅，就但係咧，我未聽過有好評啊。即係佢個靚就靚，硬件啊唔錯啊，但係嗰個安排啊，同埋咧夜晚咧就幾嘈下嘅。勁工，加埋咧佢唔係卡都有自己嘅洗手間嘅，咁所以即係如果啲夜晚又要去洗手間嗰啲，即係唔係幾方便啊？唔係幾方便。咁啊慢慢會好嘅，但係暫時就等佢發展下先啦。好啦，咁跟住落嚟咧，天然資源啦，新疆天然資源非常之豐富，主要咧包括係煤、石油、天然氣，咁而其他嘅礦產都好多嘅，包括呢個金啊、銅啊，即係噏得出都有嘅，大部分都係未曾正式去開掘。咁另外有一個天然資源咧，就係風力同埋呢個叫做 solar，呢個太陽能嚇，咁呢個圖咧就會顯示咗俾你聽下邊度有啲乜啦嚇。咁啊大致講下中國而家嗰個能源嘅分佈，差唔多60%咧都係靠煤嘅嚇，而呢個係風力咧就係 10%，太陽能咧9%，水力咧就13%，主要就係長江三峽嗰度啦嚇。咁啊，然後 nuclear power 4%，咁啊 in general 咧就係希望用少啲煤嘅，因為煤係污染得犀利嚇。咁啊，新疆嘅煤咧就如果講儲存量咧就係差唔多中國嘅40%嘅，咁啊，其餘嗰啲咧就喺內蒙古啊，同埋呢個山西啊、平朔啊嗰啲地方咁就嗰啲開以前咧就開到亂晒龍嘅，好多小煤礦，而家冚唪唥都整頓咗咧，係好大規模嘅嚇。咁嗰啲煤咧掘咗出嚟做咩咧？就係用火車咧就運去大城市嗰度發電嘅嚇。咁因為咧中國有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就係佢個天然能源資源咧冚唪唥喺啲 remote 嘅地方嚟嘅，即係因為好似新疆啊、內蒙古啊嗰啲，但係需要電嘅地方咧就冚唪唥喺東面同南邊啊。咁啊，如果用火車運咧，就係好貴，好嘥時間。咁所以而家咧就開始推行另外一個方法啦。
嗰個方法就係咩咧？就係、當地就已經產電，即係將啲煤啊運出去，產咗電之後咧，就用一個新嘅科技啊，叫 UHV transmission 啊，就係叫做中國特高壓輸電。嗱，咁而家已經有14條呢啲咁嘅嘢咧，嚇就係將呢啲新疆地方發咗電咧，就輸出去嘅，就應該係全世界係第一㗎啦，即係好多人都想學嘅，OK，咁到又係 oil and gas 啦，咁呢個圖咧就話俾你聽喺邊一度，主要就嗰兩個 basin，Tarim Basin 同埋準國爾 Basin 兩個地方。咁咧就大概咧係有4個主要嘅油田，咁啲名喺度啦，detail 就唔講啦。咁我哋會見到咧，呢啲係鑽油啊，即係探索用嘅鑽油塔。咁呢啲咧就生產用嘅啫，呢啲泵嚟嘅，即係揾到油之後就泵佢出嚟。咁呢個係天然氣最大嘅一個氣場啊。咁就係即係天然氣咁樣運出嚟啦嚇。咁到 renewable 啦，咁新疆有兩個好重要，一個風，一個就係太陽能。咁風力咧而家一路不停咁發展嘅，係每一年即係以 double 咁嘅比例咧，係去安裝呢啲 windmill 啊。沿途你成日都會見到呢啲係好大支嘅我哋根本見到佢喺度裝添咁到太陽能咧，哇，好多啊，多到太陽能真係嚇死人咁多咁呢個我哋經過嘅，遠遠睇都唔知乜嚟嘅近睇咧原來冚唪唥都係呢啲嘢嚟嘅咁呢個咧就係新華發電，即係國家發電廠呢個設立嘅一個發電站。咁風電同埋呢個太陽能咧有兩個大缺點嘅，一個大缺點係咩咧？冇太陽可以就冇電啦，唔夠風又冇電啦，咁點咧？咁要 storage 咁 storage 而家已經突破到㗎啦。咁主要係用呢個方法叫做 LiFePO4 就英文叫做 Lithium Iron Phosphate Battery 理論上可以儲存電12個月，但係唔係咁做嘅，因為太勁啦，要好多 maintenance work 嘅。咁而家儲係1-2個月，即係可以用。但係咧都係好 costly 嘅。咁所以中國一個發展目標咧就係你要諗一個 substitute 啊，容易過用呢個咁嘅 battery 啊。咁有個 substitute 咧就叫 liquefied atmosphere 咁呢個係深奧得滯啦，唔知點搞，慢慢要去研究啊。好啦，咁佢個天然資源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好多人講嘅，就係玉啦。咁玉咧就有兩種嘅咁一個叫 jade 就係即係硬玉另外咧我哋新疆嗰啲咧就叫做軟玉，軟玉叫 nephrite 咁嗰個 chemical formula 成條蛇咁長，唔好講啦咁咧就主要喺邊度？阿爾泰山、昆崙山咁呢個紅色嗰啲點咧就係嗰啲玉嚟嘅。咁其實而家咧啲已經開到咧788嘅啦咁通街咧有得賣嘅和田玉最出名嘅地方就係和田啦。咁佢已經分咗好多種類嘅。咁玉咧就唔識咗唔好買因為玉咧係冇一個國際 standard 嘅，唔係冇個4個 C 係咪？同埋玉咧係有微孔嘅，即係有窿嘅，即係軟玉啊，所以好容易咧你就將佢係嚟改良佢嘅顏色。譬如佢入邊裂咗，你可以打啲嘢入去。最簡單嘅咧，有啲人話咧揾啲韭菜韭菜煲咗水浸落去咧就綠啲嘅。冇啊 capillary action， 佢塞咗啲水入去啫嘛。咁你買嚿玉好靚啊，翻屋企煲一煲佢咩，由綠玉變翻白玉。所以就呢味嘢唔好搞啊。好啦，咁人口啦，人口2600萬，就 general trend 就係一路增加
喺10年之內rise 咗18.5%，咁呢個圖可以睇到啦嚇，係咁咧就嗰個男女都叫做差唔多平均嘅，即係一路上平均嘅，咁咧嗰啲人喺邊度住咧 ？urbanization 而家差唔多一半㗎啦，以前咧冚唪唥都係啲 nomadic 啊嘛，係養羊啊嗰啲咁啊嚇，而家係咪去大城市發展啊？係咁就咁樣。咁啊嗰啲咩人咧嚇？咁嗰個分佈咧就係最多係維吾爾人45%，跟住漢人42%，咁啊其他就係12%。咁啊其他咧咩咧就係呢一紮啦，哈薩克啊、回族啊呢啲讀都唔曉讀嘅，柯爾克咩回族、蒙古族、東鄉族諸如此類嚇，好多嘅，好多，一共係56種嘅，56種。咁咧到維吾爾人啊，即係佢佔咗一半啊，咁啊大家都好即係有興趣嘅嚇。因為維吾爾人其實個 growth 咧就係多過漢人，而維吾爾人咧係自然嘅增長 natural 嘅，漢人嗰啲咧係 immigration 移民，政府特登去即係塞多啲人落去，等佢係平均啲嚇。咁咧就個 growth 啦嚇。維吾爾人咧就係25% growth，就漢人咧得2%，好啊。咁咧就維吾爾人話好多人話佢係受迫害啊嘛嚇。咁如果佢咁嘅 growth rate 咧，就應該就唔會迫害得佢好慘啊。就算迫害嚇。第二咧，佢嘅平均壽命啊，以前咧。70年前咧得30歲嘅啫，而家係74.7歲啊！咁如果你咁迫害都可以逼到佢74歲嘅咧，就都幾困難嘅啊！所以好多嘢就即係唔可信啦，唔可信啊！咁啊住喺邊咧？咁啊開頭都有講咧，就大部分都係喺南疆，喺南疆啊！咁呢個就係黃色嗰度咧就係卡薩克人住嘅啊！紅色嗰啲係漢人。咁咧就係藍色嗰啲咧就係維吾爾人，維吾爾人咧藍色喺北疆嗰度就喺 Urumqi，嗰個首都附近，其餘大部分喺南邊，咁呢個另外一個圖啦嚇。咁啊呢啲慢慢可以睇啦。如果你想再分析得清楚啲，幾多個 percent 維吾爾人呢度可以睇到嚇，即係90幾個 percent 係咪喺下邊？咁啊維吾爾人究竟係乜人嚟咧？真係〜好難講，好難講。大致上肯定嘅咧，佢係 Turkic 突厥人嚟嘅，突厥人。咁咧就係喺呢個中亞細亞嗰度一路移民過嚟嘅嚇。咁而家咧大概係全世界啊1200萬，大部分都喺新疆。咁其餘咧喺海外嘅都有好多嘅嚇，咁啊呢個就係佢個海外嘅維吾爾人，冚唪唥其實喺周邊，喺周邊就係嗰3個坦嘅地方，咁啊喺美國啊、英國啊都有啲嘅嚇，咁咧佢係突厥叫咩語系嘅人啊嘛，咁啊突厥語系嘅人咧就係呢個圖入邊嘅人，咁啊突厥語系入邊有一個叫做維吾爾語咧就係黃色嗰度，咁啊得2個嘅啫。Originally 咧維吾爾咧就係喺西伯利亞嘅黃色嗰度嘅，咁一路擠咧先擠到嚟我哋而家下邊個細點嗰個黃色啊，即係咁過嚟。咁但係咧都係突厥語系，咁呢個語系好緊要嘅，即係等佢哋有一個點講啊？歸屬嘅聯繫啊，好就好，唔好咧就可以搞你獨立啊，諸如此類啊。咁呢個就係鬼佬講嘅。咁啊中國人講咧就回鶻咧就係維吾爾人嘅祖先嚟嘅。咁啊再早嘅時候咧就仲有一個名叫回鶻嚇。咁咧
唐朝嘅時候咧已經嚟咗中國啦。咁而家歷史都會再講，而家略講一講啦嚇。咁咧就嗰陣時咧，其實同中國都好 friend 嘅嚇，就係幫助中國平亂嘅嚇。咁咧就佢自己咧亦都係有試過建國嘅嚇。咁後來咧先至慢慢咧內部分裂，就分咗做3支，一個金州，一個高昌，一個蔥嶺。咁而高昌同蔥嶺咧就再喐，因為喐咗去而家嘅新疆嘅南部，咁就變咗做維吾爾人嘅祖先，咁啊係咁講啦嚇。咁呢個係公仔嗰個地方咧，咁佢哋樣咧嚇，即係好鬼佬嘅其實嚇。咁啊佢哋中意戴呢啲帽嘅。咁啊呢個係維吾爾人主食啦嚇，即係燜啊、kebab 啊嗰啲咁嘅嘢，手抓羊飯啊，就同埋呢個拉麵啊。咁啊呢個手抓飯，我哋睇佢嘅煲喺度煲啊，即係整一大鑊飯嚟嘅呢啲。咁啊，佢哋原來好中意食白鴿嘅，咁啊中意兩味嘅，一個白鴿湯，一個咧就係紅燒啊諸如此類白鴿。咁啊佢啲白嘅真係白嘅，即係我哋佢喺餐館對面咧就整間嗰個白鴿屋，即係夠新鮮啊！一拎落嚟就煮俾你食。咁啊啲樂器啦嚇，咁啊之類啦嚇。咁啊你呢個維吾爾啦，咁其餘嗰啲卡薩克呢啲即係睇一個樣算啦嚇，即係要深入咧就好複雜嘅啦。咁啊佢哋住嘅屋啦嚇，樣唔同噶啦，佢哋嘅結婚禮啦，咁呢個係吉爾吉斯啦，一個樣其實都差唔多嘅，差唔幾塔克族啦、藏族啦、回族啦咁等等。咁而家宗教啊，咁而家宗教咧係喺嗰邊主力就係即係伊斯蘭教啦嚇，就係伊斯蘭教佔咗一半啦，其餘有人信佛教嘅，有道教嘅，有基督教都有係1%。咁啊清真寺仲有好多嘅，就2萬幾座嘅。咁啊維吾爾人其實開頭嘅時候都唔係信回教嘅，就信佛教啊等等咁嘅歷史嘅時候再講。好啦，咁啊歷史啊，一幅被咁長，咁呢個係超濃縮嘅，咁好耐以前啊，喺中國嚟講咧，一過咗玉門關咧就叫做西域啦，係啊，咁西域咧就大概上就等於而家嘅新疆，就加埋嗰3個坦一部分啊，咁你總言之你當佢係新疆咧，即係都冇乜執輸噶啦嚇。咁啊幾時有人咧？有冇人就睇下有冇嘢掘到出嚟啫嘛嚇。根據掘到出嚟嘅呢啲遺物啊嗰啲咁咧，大概6000年前已經有人喺度住咁啊嗰啲咩人咧？就2類人嚟嘅，一個係個叫做高加索，即係白人；另外一種咧叫芒果來，就即係黃種人。咁兩邊都有嘅。咁啊黃種人你梗係喺西伯利亞嗰邊過嚟啦嚇，高加索人喺西邊過嚟啦。咁啊就撈到暈嘅，即係唔係好清楚究竟邊個多邊個少，因為太耐啦嚇。咁啊再有啲咁嘅掘出嚟嘅考古證據咧，就話到2100個 B.C. 啊，即係4000幾5000年前咧，咁開始有啲文化。咁啊嗰個文化咧叫 Andronovo culture 嚇。咁啊點知有咧？就因為掘到好多乾屍咁呢啲咧就係嗰啲 Andronovo culture 有關嗰啲乾屍，就喺呢個紅點嗰度掘出嚟，冚唪唥都係 Tarim Basin， 即係圍繞住嗰個 Taklamakan Desert 啊，啲 oasis 嘅地方咁啊有一紮嘢咁啊出名嘅僵屍啊，咁呢個叫乾屍，唔係僵屍差唔多啦。喺新疆梗係僵屍。咁咧就叫做 Princess of Siohi 喎，呢個最出名啊。
影到咩？我唔準影喎，我哋。梗係唔係我影啦呢啲咁樣，呢個一個嚇，另外一個叫樓蘭美女啊，樓蘭美女，但係好鬼佬嘅，高鼻嚇，金髮嘅，呢個仲得意啊！呢個叫做 Witch of Subasi， Subasi 即係嗰間千佛洞嗰度啊，嗰個地方嚇，咁咧就係因為佢戴頂咁嘅帽咧，十足嗰啲女巫咧，咁所以俾個咁嘅名啊，咁啊。咁啦嚇。咁樣呢個 Anglo Novo culture 係咩咧？其實鐵器時代嚟嘅啦，咁佢哋都打得嘅，但係即係復原咗嗰啲乾屍之後咧，嗰個樣咧鬼佬嘅嚇，打得嘅騎馬嘅，咁呢啲掘出嚟嗰啲鐵器咁啊再耐啲啦，到20世紀嘅時又掘到另外一批乾屍。咁呢批乾屍咧，嗰啲人樣又唔同㗎啦。嗰啲人咧就佢哋俾咗個名叫吐火羅人啊 ，Tocharian 咁又係喺歐洲一路過嚟，落到去新疆。咁呢個圖可以睇到佢嘅移動啊，即係由6000年前一路去到2000幾年前先去到新疆咁又另外一紮人咁呢啲啊，佢嗰啲乾屍即係進步咗啲嘅，靚啲嘅，啲衫都靚啲嘅，但係仍舊係鬼佬樣鬼佬樣咁佢哋係住落嘅，就分開咧係3個地區呢個係新疆、南疆啦咁有 Tocharian A、B、C 喺度住落嘅咁又嗰啲嘢咪喺度掘出嚟咯咁咧就開始咧，我哋而家睇嗰啲。石骨入邊，石骨定石骨嗰啲壁畫咧都有畫到佢哋出嚟啦。咁咧就係即係紅鬚綠眼嘅白人嚟嘅。咁呢個又係嗰啲 Tocharian 即係着啲衫都好 civilized 嘅好啦，咁佢哋一路住落咁相安無事嘅嚇。咁咧到再落一啲啦，到300個 B.C. 啦嘅時候咧，有一樣嘢出現啦，就係有一種人叫做匈奴咁匈奴咧就係而家紅色畫嗰度，即係其實西伯利亞佢出現。咁開頭係 nomadic 嘅，慢慢咧就係集合起埋一齊咧，就變咗做一個匈奴嘅帝國即係佢叫做 Khanate， 就即係匈奴可汗。咁喺漢朝就搞震啦，開始騷擾中國啦。咁呢個圖你睇到中國嘅漢咧，其實好少嘅啫，就喺嗰度咁就搞震咁，就係成日匈奴人咧就係 nomadic 嘅，喺水草豐盛嘅時候乜事都冇，但係喺乾旱或者係冬季嘅時候咧，佢冇嘢食咧就會嚟搶糧嘅咁漢朝咧就話咁搞唔掂，咁希望咧係揾一個國家合作咧係對付匈奴。嗰個國家就係月氏。月氏係咩嚟咧 ？Tocharian 就係頭先講嗰啲人起咗，即係已建咗個國家叫 Tocharian， 叫做月氏。咁你要揾月氏要揾人去先得噶嘛咁揾咗邊個去咧揾咗張騫去啦。咁就漢武帝派佢去嘅就揾呢個 Tocharian 嘅月氏國咧，就話大家合作去打匈奴嘅。但係唔成功不得已咧，咁仲俾匈奴捉咗添，咁困咗佢10年嘅。但係咧喺呢段期間咧，佢唔係淨係去打月氏嘅，佢四圍遊嘅，即係揾到好多料即係做間諜咁翻咗嚟之後咧，就係提供咗俾漢武帝，就係話即係有得搞嘅，我哋要去搞佢。咁咧要搞佢咧，就首先咧要通到去匈奴居住嘅地方。咁嗰個地方嗰個通道係咩咧？就係河西走廊啦。河西走廊即係而家嘅甘肅咁而家甘肅咧，咁漢武帝又派邊個去咧？就主要都係3個人嘅，衛青、霍去病同埋李廣3個
咁啊，其中最出名就係衛青同埋霍去病啦。咁佢哋就好打得，嗶哩嘭冧咧就係打通咗河西走廊。河西走廊咧就建立咗4個郡嚇，就係武威、張掖、酒泉同埋敦煌啊。咁咧呢條就係等於一條 pipeline 嚟嘅，由呢條 pipeline 就可以通咗去西域嚇。咁咧就如果講呢3個人咧，各有好處啦嚇。但係最悲哀咧就係應該係你講嘅，你講係好打得咁啊，飛將軍嘅，但係咧諗尾又係唔受重視嘅，即係鬱鬱而終。其餘嗰2個就好巴閉，咁呢啲唔講啦嚇。好啦，咁咧就呢個略提下啦嚇。咁就有句嘢叫做忘我祁連山，使我六足不分色；失我燕之山，使我婦女無顏色。咁啊，燕之山咧其實就喺河西走廊嘅一個山，就係嗰啲匈奴人喺嗰度霸住嘅。咁嗰度出名係咩咧？出一種花叫紅蘭花。紅蘭花我哋做咩？我哋搽面嘅胭脂啊！咁所以咧嗰個河西走廊一俾佢打通咗之後咧，冇胭脂賣啊！即係啲匈奴人好慘啊，冇得化妝啊！咁就呢個小故事嚇。咁咧攞咗呢個之後咧，就漢朝就係到正式管理成立咗個叫做西域都護府。咁呢樣嘢就好緊要啦。有咗西域都護府咧，其實即係打通咗銷路舊嘅叫絲綢之路啊。咁個 impact 就非常之重要，就唔止係一個軍事嘅勝利，或者係攞到新嘅土地。其實咧，佢係開咗一道門，嗰道門咧就促成咗中西文化交流。啊，咁你可以話東西添，因為東除咗中國冇噶啦。啊，咁呢樣嘢文化交流咧就係影響深遠啊。咁啊，即係值得講一講啊。咁呢條就係嗰陣時漢朝嘅第一類嘅叫做絲綢之路嚇。咁啊，主要我哋做咩咧？主要我哋做貿易嚇。咁貿易咧就分2部分啦，一個出口，一個入口嚇。咁而中國嘅出口咧就包括啲咩嘢？最重要就係絲綢嚇。就跟住落嚟咧就係有呢個羊毛啦、瓷器啦、漆器啦、茶啦、鐵器啦、呢個叫做咩？指南針啦、黑火藥啦、造紙啦，同埋印刷啊。咁開頭咧就淨係喺啲 product 嘅，後尾嗰啲 methodology 啊點樣整啊都傳埋過去啦。咁啊，其中最重要就絲啦嚇。咁啊，絲綢係好昂貴嘅。咁呢個表好得意嘅，即係佢講嗰陣時啲市價，即係漢代啊。譬如假設啊，漢代買去羅馬啲生絲咧，每12兩每一捆啊，就係每一磅啊，就12兩黃金，好值錢嘅嚇。到東羅馬帝國嗰陣時咧，仲貴啊，297克黃金就買一磅啊。咁呢啲就係嗰啲絲啊。咁啲絲咧就運嘅時候係咁樣運嘅嚇。咁絲除咗本身靚咧，其實好好用㗎，因為佢好輕啊，即係運輸方便啊。咁啊，絲咧亦都可以咧作為一種錢幣嘅，即係我譬如我買你啲咩好啊？香料，咁我就係用絲嚟到 barter 嚇。咁亦都咧可以將佢切開一忽忽嘅，切開一忽嚟。譬如我買你1斤，咁我俾1角你就夠啦咁。咁佢哋點樣搞翻掂嗰啲絲咧？唔知啦嚇。即係總言之咧，係一個嚇好啦。咁呢個係呢個叫做export 啦嚇。import 咧就冇乜人講嘅。青金石import 咧其實好多嘢嘅，包括畜生即係馬 camel，mineral 咧就有青金石 cobalt、黃金呢個銀、玻璃woolen product 同埋咧好多農產品啊。
咁啊，其中入口最貴重嘅咧，其實係馬嚇。青金石先至勁啊馬，因為啲馬咧，中國嗰啲馬唔係好掂嘅，即係蒙古馬細細粒粒即係行遠唔得嘅，又唔夠快啊，咁所以咧就張騫其中嘅發現咧就係話喺西域嗰度咧有好多靚馬包括嗰啲叫做哇遮住咗嘅血汗馬咁咧就係即係呢啲馬高頭大馬咁啊呢個可以睇到即係嗰陣時已經好講究嗰啲馬係咪有名嘅？即係好似跑馬地嗰啲馬咁啊係咪有名咁啊亦都係畫嘅，即係因為佢出名咁先畫啦譬如呢個係唐朝韓幹畫嗰個呢隻馬叫黑夜白喎咁啊有馬帶埋咩嚟咧？Polo啊馬球唐朝啦呢個嘢就係甘肅掘出嚟嘅咁呢個藝術成分非常之高，即係佢點樣體現到隻馬快咧？因為佢踩低咗隻燕子咁啊，同埋咧喺鑄造技巧係非常講究，因為嗰個 centre of gravity 佢係一點黐住嘅。如果擺得唔穩咧，即係整得唔好咧，佢企唔穩嘅，係好難做嘅呢樣嘢。咁啊有呢隻咁嘅嘢咁咧做個 lapis lazuli 啦，呢個唔好睇佢一嚿石頭冇咗佢咧，我哋少咗好多嘢睇青金石，佢最重要咧就係提供一個顏料，呢個顏料咧係好襟嘅，好襟。所有我哋而家石骨入邊嗰啲藍色冚唪唥都係青金石，係唯一一個地方有嘅就係阿富汗，好遠運嚟嘅。咁如果你冇咗呢個絲綢之路運唔到嚟嘅咁嗰陣時係貴過黃金嘅咁另外一種係 cobalt 咁藍色嘅叫做鈷咁呢樣嘢喺邊度？係波斯。波斯尼有咩重要性咧？中國都有 cobalt，就係唔靚嘅。呢個係好純好靚，就係提供咗呢樣材料咧，俾中國做嘅青花瓷。青花瓷咧就一路越整越靚啦即係明朝嘅時候鼎盛咧，賣到全世界。如果大家去過土耳其咧，嗰間皇宮叫咩啊？土卡皮入邊嗰啲中國瓷冚唪唥都係青花瓷咁而家一路咧就係仲要俾人偷師偷師。而家你去荷蘭咧，嗰啲藍白嗰啲瓷咧冚唪唥都係學中國嘅學中國啲叫 Delft porcelain ware 咁德國又學啦，咁去到英國都學埋嘅咁咧就玻璃中國以前係唔識做玻璃嘅咁又係根據即係跟住呢條咁嘅絲綢之路，就將啲玻璃技術運入嚟咁最早嘅時候咧，其實好可能係埃及嘅咁就埃及之後就係羅馬希臘一路運過嚟咁我哋識做咗玻璃，咁玻璃慢慢又牽涉到啦，可以整到琉璃瓦OK 好得意呢個羊毛羊咧，中國係養羊養好耐嘅，但係養嚟食嘅，養嚟揸奶嘅，就唔識羊毛點做嘅咁通過咗呢個絲綢之路咧，就大量嗰啲中亞細亞嘅羊毛產品入嚟，包括地氈。地氈就係啲 nomad 嘅叫做 mobile floor 咁好靚噶嘛，織得好靚。咁包括啲掛氈諸如此類。咁中國先知道羊毛原來咁正嘅咁就做好多羊毛嘅產品咁到另外一樣入口重要嘅就係香料同埋香水咁咧就係呢啲冚唪唥啲阿拉伯人控制晒㗎咁就運入嚟啦。咁另外咧，唐朝嘅瓷器已經有啦，唔錯㗎啦但係嗰個造型咧，經過咗絲綢之路之後大變，好多模仿嗰啲中亞細亞 nomadic 人嘅產品譬如嗰啲皮嘅水壺嗰啲銀嘅樽就將佢瓷器化，即係做咗瓷器嘅樣。咁呢啲你睇咧，係咪其實係嗰啲皮嘅水壺嚟嘅？但係而家變咗光瓦咁下邊嗰個有樽嗰個長形嗰個咧，
就係銀嘅本來，咁佢就變咗做瓷器啊。咁啊當然啦，另外一個影響甚大嘅咧就係啲叫 tomb figurine 啦，唐朝嘅陪葬瓷器啊嚇。咁你一睇咧，受呢個絲綢之路影響極大啦嚇，即係嗰個 subject matter， 即係馬、駱駝啊嗰啲人啊，冚唪唥都係絲綢之路會出現嘅啊。咁啊就即係所謂叫唐三彩啦啊，即係個三彩一個白色啦，一個咖啡色或者係叫紅色咧，嗰個係 iron oxide 嚟嘅，綠色嗰個係 copper oxide 啊。咁啊呢啲嘢咧其實好粗糙咧，就我嚟陪葬嘅啊。但係而家咧就唔知點解就非常之值錢啊！即係中國人其實唔係好叫咩？唔係好老禮嘅，即係買個咁嘢擺喺屋企。但係唔緊要啦，而家值錢啊！真冇收。值錢啊！係好啦，咁啊就絲綢之路咧，另外產生嘅一個效果咧，就係有好多外籍人士嚟咗中國，好多嚇。咁咧中國人一個叫佢濫稱咧，叫做胡商啊，即係個胡逢親唔係中國人咧，都叫阿胡噶啦嚇嚇。咁咧包括啲咩人咧？最多 Arab 嚇，跟住落嚟咧就波斯人，再跟住落嚟咧就維吾爾人，再跟住落嚟咧就係粟特人啦，蘇人咁呢個粟特人咧就好犀利嘅。咁可以比較可以話係咩？等於而家嘅猶太人啊，好識做生意嘅。嗰個 trade 嗰陣時係主要係 barter 嘅，即係以物換物啦。咁啊冚唪唥都係由呢啲粟特人控制嘅。咁漢人叫佢做咩咧？嗰啲名都怪過人嘅，叫超武九姓，九姓胡，最核突咧叫雜種胡。咁咧就好多公仔，好多公仔。咁呢啲胡人咧，除咗買賣叻之外咧，竟然間咧就可以走去做官嘅，可以做到好多唐朝嘅 civil servant， 亦都係唐朝嘅將軍啊！嚇咁啊！呢幅敦煌嘅畫咧，就畫到嗰啲粟特人啦。咁而係同唐朝打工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啦。安祿山係真係雜種嘅。佢個咩啊？佢個老豆咧就係粟特人，佢阿媽咧就維吾爾人啊。咁咧佢係想做皇帝嘅嚇，就搞咗8年，1300萬人因為安史之亂而冇命啊，影響好大嘅啊。所以即係呢個絲綢之路就唔係淨係買賣咁簡單啊。咁咧亦都係有好多故事啦嚇。咁啊好多人話咧，呢個係咪《求嚴客傳》風塵三俠入邊嗰個胡鬚佬啊，就好大機會咧就係粟特人嚟嘅，睇個樣都似啦嚇。好啦，咁除咗嗰啲貴重物品之外咧，日常生活影響亦都巨大，因為大把新嘅農產品殺入嚟。咁咧嗰啲農產品逢親有個胡字嘅，或者有個西字嘅，有個係番字嘅咧，都係嗰陣時入口噶啦嚇。包括咩啊？alfalfa 即係苜蓿咧，就係我嚟餵生口嘅。melon 西瓜 ，tomato 叫做西紅柿，我哋而家先叫番茄嘅啫嚇。咁啊，跟住咧就葡萄啦嚇，呢個番石榴，胡蘿蔔，石榴，菠菜就話明波斯尼添啦，即係走唔甩啦嚇。咁所以呢一大扎嘢咧，就豐富咗中國嘅農產品同埋我哋嘅胃口嚇。咁亦都係開始有種提子啊諸如此類啊嚇。咁咧又因為要種嘢咧，咁又學埋人哋啲灌溉技術啦。咁坎兒井咧就主要其實係波斯開始嘅，波斯一路傳過嚟嚇，咁就嚟到中國嚇，咁咧就係利用啲
山上高融雪嘅雪水，但係因為佢嗰度熱啊嘛，蒸發犀利得滯啊嘛，所以一定咧又要掘條坑咧喺地下入邊將啲水導向農田嗰度啊，咁啊有呢樣嘢。咁跟住落嚟咧，除咗食嘢之外咧嚇，仲有好多玩嘢嘅，包括音樂、舞蹈啊，就樂器又係啦，胡字啦，二胡、胡樂、胡舞諸如此類嘢成扎啦嚇咁咧就亦都有種舞，有種舞叫胡旋舞啊，胡旋舞就好即係好流行嘅，當時就喺 court 嗰度成日跳嘅添咁呢個咧就影響到咧就呢個畫家即係有靈感做咩就喺敦煌有4500個飛天嗰啲姿勢真係有受影響嘅咁樣呢個樂隊啦胡人樂隊即係 mobile 嘅，騎咗駱駝咁呢個就係喺敦煌莫高窟220號入邊嗰個叫做粟特舞蹈喺度氹轉咁轉OK 好啦，仲有咩咧？影響文化 borrow words 文字獅子我喺中國冇獅子嘅獅子就波斯文嚟嘅咁引入咗嚟咁，同埋咧我哋啲藝術家咧就要幻想獅子係點嘅，於是咧就會搞到一隻我哋舞獅嗰啲獅，或者係中國銀行門口嗰啲獅，即係有幾分似啦咁其餘仲有好多字嘅，出名嘅白沙、巴扎又係波斯文嚟㗎，咁由此類推啦呢啲咁嘅字。OK， 好啦，再有一樣嘢好重要就係入口嘅宗教咁中國嗰陣時已經有兩種叫宗教文化啦一個佛教一個道教，道教係本土嘅，唔係一個道教同埋一個儒家儒家係一個 philosophy 嚟嘅，就唔係啲宗教咁因為有絲綢之路咧，就引入咗佛教。咁呢個佛教咧就唔使講啦，影響得好犀利啦即係多咗一種宗教，多咗一種概念多咗有和尚師姑，有 temple 有石骨，諸如此類，成扎嘢跟住入嚟咁咧就最早係咩咧？就係有佛經咧，就係呢個漢明帝劉莊就引入嘅咁仲請咗2個印度僧人咧幫佢翻譯嘅咁跟住落嚟咧，通過絲綢之路咧就發現啦發現就經過新疆就係翻嚟咧就寫咗《佛國記》，《佛國記》入邊亦都有講過新疆咁呢啲可以慢慢睇啦咁佢又好慘㗎好在佢係寡佬咋就去咗30個國家，去咗14年咁有一班人同佢去嘅，佢60歲先出門喎，所以我哋都未算遲嘅，我哋係 OK 嘅嗰個年代人生70幾係咁咧就有我唔記得咗幾廿人，好似幾廿人同佢去嘅，死剩佢一個翻嚟嘅啫咁跟住另外一個玄奘啦唐朝咧武則天時期啦咁又係經過新疆嘅就係喺新疆住咗幾個月添嘅咁就去到印度，就係嗰個咩那蘭陀寺嗰度咧係抄咗好多經書翻嚟，咁呢個好重要咁又係有咁佢叻嘅時就係有佛教咧，亦都係有各種嗰度叫做石骨子藝術或者石骨子文化嘅出現。咁因為沿途去呢個絲綢之路咧係好兇險嘅。第一個兇險係氣候，又冷又熱；第二個兇險係野獸；第三個兇險係疾病；第四個兇險係強盜。即係你去一次咧，分鐘要幾年，分鐘命都冇嘅。咁點咧？去完之後咧，成功啦，賺到錢啲人咧，就希望得到一啲上天嘅保佑。咁點咧？就喺沿途咧掘啲窿，就供奉一啲菩薩。一係就畫，一係就挑。咁於是咧就有所謂石骨藝術嘅出現。咁呢個咧就帶起我哋而家大把嘢睇。咁咧於是喺
主要喺4個地區有呢啲叫做石骨子文化，一個就主要係新疆，一個中原，一個南方，一個青藏。咁就係呢4個區。咁我哋主力梗係講新疆啦嚇。咁如果你睇呢個 overlap with 嗰個佛教傳入嘅路線咧，完全吻合嘅就係喺北邊嗰度一路嚟，即係佛教喺印度嚟咧就有兩條路噶嘛一個係北傳，一個係南傳啊嘛。咁北傳就係喺新疆嗰度一路入啦，南傳就通過海啦，通過斯里蘭卡啦去到中國咁就係呢啲咁嘅嘢。咁啲洞窟入邊咧就有出錢出力起嗰啲洞窟嘅人嗰啲像嘅，即係等於而家你去萬佛寺乜寺咧都有㗎即係唔係呢個 club 都有啊，呢一紮嘢啊，冇相即係差唔多啦而家整埋相太多啦。咁嗰啲人咧叫供養人像，供養人像咁又好特別嘅。咁因為睇啲供養人像，我哋可以知道當時嗰啲人嘅樣啊，佢嘅生活啊，諸如此類咁而石窟入邊咧就係有好多故事咧就係因為有呢樣嘢先有。咁除咗佛教之外，仲有其他嘅教喺呢個絲綢之路傳入嚟嘅，通過新疆。第一個就係叫做索羅亞斯德教，或者叫天教，有啲人叫做拜火教咁即係香港都有㗎索羅亞斯德教咁就入咗嚟啦。另外有一個叫做摩尼教摩尼教咁又係詳細又唔講啦即係可以返屋企慢慢睇。咁另外一個大秦景教啊，咁呢個多啲人熟悉咁呢個係基督教嘅一個支派嚟嘅就嗰個 Nestorius 咧，其實係一個大主教嚟嘅，叫 Patriarch of Constantinople。咁但係咧，佢同主流嘅基督教咧就有分歧，因為好多嘢佢唔接受。For example，佢唔認為瑪利亞係 Mother of God，係 Mother of Jesus，not Mother of God。即係呢啲咁好 sophisticated 嘅宗教嘅拗撬啦咁所以咧就俾教皇咧就叫做咩？discommunicate 係咪 ？miss X excommunicate 咗佢出嚟，咁走咗去 Syria 敍利亞，由 Syria 咧就一路走嚟中國嘅咁就係基督教第一次通過呢個方法入嚟，咁我哋叫做大秦景教。咁有個叫大秦景教流行中國碑，即係左邊嗰嚿。咁入邊有好多文字，就包括有古敍利亞文咁呢個公仔咧，亦都係大秦景教嗰啲教徒咧復活節咧攞住支 palm leaf 慶祝復活節好啦，咁呢個係嗰個大部分嘅影響嘅文化交流啦。另外一個文化交流嘅方法就係和親，和親亦都係中國即係政權即係漢朝啊、唐朝咧係愛嚟管理控制嗰啲外族小國家有一個方法就係將嗰啲公主嫁俾呢啲咁嘅匈奴人之類咁又有好多嘅咁又舉例幾個呢個點解要提咧？因為我哋都會去烏孫嘅咁呢個劉世軍咧就嫁咗去烏孫，係中國歷史上第一個有紀錄嘅女詩人同埋親公主嫁咗去外邦嘅咁呢個係一個啦。另外一個咧，呢個解憂公主咁又係幾成功嘅，即係嫁咗之後因為唔成功嗰啲咧就冇咩紀錄嘅啦。其實大部分都唔成功嘅咁另外一個大家都知㗎啦，王昭君又係嫁咗去咁都幾悲劇嘅咁咧就有成幾十個呢啲咁嘅公主嫁咗去嘅。唔失敗嘅原因咧，可能係準備不足，亦都可能咧，即係嗰啲漢朝、唐朝啲人叻得滯啊！佢哋亦都冇咁多公主，於是有好多 A 貨嚟嘅，唔係公主係宮女。
着得靚靚，着得靚靚咁啊懟過去，咁啊個匈奴王又唔識貨，咁啊好嘢啦嚇！唯一中國最成功嘅外嫁嘅咧，就係文成公主。不過唔係呢度，去咗吐蕃，因為文成公主係帶咗中國文化好多嘢去西藏嚇，咁就係唔關事啦嚇。咁啊呢啲係佢講翻轉頭啦，講個歷史啦嚇。頭先講嗰個影響咧，咁個歷史咧就係漢朝咧就又用 trade 啦，又用結婚啦、外嫁啦，亦都係用軍事嘅。咁呢個講翻佢咧，內中亦要打下嘅，即係打下嗰啲外族啊。咁咧就其中到73個 AD 咧，有一個好打得嘅出現，個叫班超啊。咁班超咧就好犀利，佢同36個人一齊嘅啫，好細個軍隊，就係打咗31年喎，收復咗50個 Oasis States 啊。咁我哋講嘅 Tarim Basin 入邊個沙漠周邊都係好多 Oasis 嘅嘛，有 Oasis 即係有水，有水即係可以住人啊嘛。咁你有50個啲咁嘅國家仔出現，冚唪唥即係就係降服咗，做咗附庸國啊。咁就班超。咁啊班超咧就有兩樣嘢咧就值得提下嘅，投筆從戎係嘛？就係因為班超嘅，佢開頭係讀書人嚟嘅，後尾變將軍嘅。啊，咁即係我哋都仲有機會。咁啊，另外一個咧就不入虎穴焉得虎子，又係因為班超嘅。啊，即係佢36個人咧去出使嘅時候咧，發現匈奴咧就係想殺佢哋，咁啊趁佢哋未喐手咧，夜晚就攻入咗匈奴嘅營地，殺咗100幾人。啊，咁呢句嘢就係咁嚟嘅。咁所以而家你去新疆咧，佢哋有啲咩節日啦咁咧，係好尊崇兩個人嘅。其中一個就係班超，另外一個咧就係霍去病。霍去病啊！咁啊，呢個又係慢慢睇啦，即係好得意啊！班超同埋張騫嘅比較啊，其實係好難比嘅。張騫係文人嚟嘅，班超係打嘅啊。好啦，咁有50個國家，咪邊50個咧 ？N 咁多個啦嚇。咁咧就出名一啲嘅咧，譬如好似龜茲啊，因為龜字咧個導遊話唔係咁讀嘅喎。不過唔好理嘅，係啊。我哋照讀啦，容易啲啊！龜茲、疏勒、于闐、樓蘭4個啊。咁你略睇下啦嚇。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啲咧，可以網上大把資料嘅嚇。龜茲啊，龜茲叫龜茲啊。咁呢個龜茲國咁啊，佢有自己文字嘅喎，波斯文嘅一種嚟嘅，即係喺嗰邊嚟嘅 Persian 啊。咁又話佛教喺嗰度經過入嚟啦。咁呢個係佢嗰啲人嘅樣啦，咁都係白人嚟嘅啊。咁啊呢啲佢嘅和尚喎，咁啊畫到好似天使咁有型。咁咧我哋一陣間會講咧，我哋就去咗呢度啦，千佛洞啊，就喺龜茲嘅啊。咁呢度入邊啦嚇，咁啊佢嗰啲使臣啦，佢哋啲咁然後疏勒，咁啊另外一個疏勒就係而家嘅喀什啊，喀什。咁啊，佢哋有自己嘅文字啊，咁而家冇咩嘢剩㗎啦嚇。咁跟住就係于闐、Khotan 啊，咁又係諗翻即係嗰啲畫家估啊，以前應該係咁樣嘅嚇，即係好似1001夜咁嘅款嘅嚇。咁呢個皇帝嗰頂帽真係好誇張啊！咁啊到樓蘭啦。樓蘭即係新疆嘅南邊嚇，早期就叫樓蘭，後尾咧就叫做鄯善，都係等於樓蘭，就喺呢度。咁又係畫翻出嚟，即係幾有規模嘅嚇，咁嘅樣嚇。咁啊呢個有啲講樓蘭啦，而家就得翻啲咁嘢啦，冇咩睇㗎啦。好啦，咁再落嚟啦，即係漢之後咧就係三國啦、曹魏啦，咁啊繼續繼承咧，亦都有一個叫西域長史府喺度管理嘅，但係管得麻麻地啦嚇。咁就嗰個時候咧，就另外咧有啲突厥
語系嘅人咧，就喺呢個中亞嘅地方咧，就設立咗一個國家。咁呢個係叫 Turkic Gold Turk，就係呢個紅色嗰個地方。咁呢班人咧又係成日搞震嘅，有時係騷擾到新疆嘅嚇。咁啊到唐朝啦，唐朝真係唔掂啦嚇，即係唔高興有人騷擾啊。咁啊唐太宗咧又係發起戰爭，就打西域各國嘅四圍去攻打嚇啊。咁之後咧就又設咗呢個安西都護府管理新疆嚇。咁呢安西都護府嚇，咁又係好多呢啲咁嘅臣服國咧，就係去中國朝聖咁上下啦嚇。咁呢個係另外一個啦嚇。咁唐朝亦都係繼續咗漢朝嗰個通婚嘅方法啊，亦都係有40次40次將啲所謂公主即係嫁出去嘅咁到有近啲744至到840嘅時候咧，咁呢個開頭講個回骨回鶻即係呢個叫咩啊？維吾爾族嘅祖先咧，就開始係有啲勢力亦都係建立咗一個可以叫做王國啦嚇。咁呢啲就係嗰陣時嘅維吾爾族即係鬼佬啦，都係鬼嘅嚇個樣啊。咁佢嘅公主呢下埋喺壁畫嗰度即係抄翻出嚟嘅啦嚇，即係都好華麗嘅啊。咁佢哋開頭咧就唔係信回教嘅嚇，開頭係信呢個摩尼教嚇。咁佢點解信摩尼教咧？方便佢哋同波斯做生意咁到唐朝咧有一段時間咧就比較混亂，就係安史之亂嘅時候咁咧即係吐蕃即係而家嘅西藏咧乘機咧就打咗入嚟嘅，就騷擾咗新疆一段時間嘅到840咧，頭先講嗰個維吾爾嗰個國家仔咧就內亂啦。咁拆咗分開做3個咁就唔成氣候啦咁到宋朝啦，宋朝咧好慘嘅即係南宋北宋咧後尾就俾人哋打到宋帝昺嘅命都冇埋啦咁嗰陣時咧，嗰個河西走廊咧就俾另外一種人佔領咗，嗰種人就係西夏人啦。西夏人就等於有個西夏國，咁嘅時候咧就斷咗同新疆嘅直接聯繫。咁唔係冇 trade 喎，個 trade 係俾西夏壟斷，就唔係俾漢人壟斷。即係佢喺中間嗰度賺錢，即係你要同呢個宋朝做生意得，咁俾錢啦，買到錢啦咁就係有一個唔清唔楚嘅時間。咁紅色嗰個就係新疆嚟嘅即係俾佢隔斷咗，直至到呢個西夏國嘅滅亡。咁西夏俾邊個滅咧？就蒙古啦咁蒙古咧就即係成吉思汗啦咁成吉思汗咧就打到去波蘭㗎啦，好犀利咁最後咧就係吞金滅宋，就想去打西夏嘅。咁但係咧中咗西夏一支毒箭就瓜咗。咁所以佢話咧西夏咧一定要完全滅絕即係要冇晒佢。咁就佔領咗之後咧，因為佢死啦，因為佢中咗毒箭啊嘛。死咗之後咧，個國家太大，冇辦法管嘅，於是咧就斬開3件其中一件咧就係叫做 Chagatai Khanate 察合台汗國，就係等於而家嘅新疆咁由察合台即係成吉思汗嗰個仔去管理。咁就嗰陣時就係元朝嘅新疆，就冇咩搞嘅，因為蒙古人都好得意嘅，蒙古人中意打仗，中意佔領，中意殺人，佢唔中意管理嘅。所以譬如每一個地方佢攻佔咗之後咧，搶晒啲嘢咧，佢都唔要嘅，即係分晒佢嘅，又唔會話設立一個咩制度去 manage 嗰個地方咁所以唔襟玩咁跟住落嚟咧就係明朝啦，即係元朝冇咗明朝啦。咁明朝咧又
朱元璋咧又係搞翻一個系統去管理翻佢。咁但係咧就係比較弱嘅，比較弱。咁外族咧又見到有機可乘啦。咁啊今次咧就另外一種人啊，嗰種人咧叫準噶爾人。準噶爾人咧其實都係蒙古族嘅一種人嚟嘅。但係啲蒙古人咧嗰陣時係因為成吉思汗嘅緣故，四圍都有嘅。咁呢一種蒙古人喺邊度咧？就喺好遠嚟嘅，喺呢個叫做Uzbekistan 烏茲別克嗰度過嚟嘅，就佔領咗新疆嘅大部分。咁咧佢又叫佢自己做準噶爾啊？點解準噶爾蒙古話嘅意思咧，就即係左手咁解。咁佢話佢係蒙古帝國嘅左手，因為嗰陣時咁啊佔領咗啦。咁呢啲啊即係準噶爾人嘅樣，呢蒙古樣好打得嘅。咁呢個佢嘅兵器咁到明之後就要清㗎啦喎。清朝咧就話唔掂啊，即係俾呢班人喺度佔咗佢嘅新疆。於是乎咧就展開征伐。咁由康熙、雍正、乾隆三個都一齊出兵去打成100年去打佢嘅，直至到乾隆先打贏。就係乾隆嘅10全武功之一，其中一個收復台灣咧，另外一個就收復新疆啦。收復新疆咁就收復得嚟係非常之殘忍，就係一個genocide，即係種族滅絕啦。種族滅絕。咁啊邊個鬥咧？就乾隆同埋呢個準噶爾嗰個頭叫阿姆山啊，即係好蒙古樣啦嚇。咁啊打，咁打贏咗。咁呢啲嘅戰爭咧，就係殺咗好多人嘅，死咗幾多咧？50萬至80萬，即係等於準噶爾全部人口80%。咁咧就唔係全部係用刀嘅，有部分係病死嘅。因為有疫情嘅啦嘛，即係打仗啊諸如此類。咁啊準噶爾其實差唔多係完全滅絕嘅。咁就係1759年咁咧有啲留得翻嘅，好打得嗰啲啊，就參加咗清朝，就做咗好高級嘅將軍啊之類咁嘅嘢嚇。咁咧就準噶爾人主要住嘅地方咧就係伊犁啊，即係北疆啊，北疆，因為佢蒙古啊嘛，南疆就係呢個冇地方俾佢住噶啦，所以去北疆。咁啊，準噶爾人80%死咗之後，咁點咧？冇人噶嘛，於是咧清朝就大規模移民啦。移民啊，主要係漢人，亦都係有啲Muslim，咁就開始去咗新疆嘅北疆。咁所以我哋開頭睇嗰個 demograph 咧，即係點解呢個北疆係咁多漢人啊？咁啊中間咧就亦都有發生一啲戰亂，講唔講啦？咁啊到新疆喺清朝嘅時候咧，有個人係值得提下嘅，就係林則徐啦。咁林則徐我哋知道咧，就佢係負責係燒鴉片煙噶嘛，但係燒咗之後咧就得罪咗英國佬嘛，於是有鴉片戰爭啊嘛。咁啊中國咧就唔夠打啊嘛，咁啊就要揾人祭旗嘅。咁啊林則徐咧就被貶啊，一貶就貶咗去新疆。咁新疆啊多得佢唔少喎，即係佢係做好多嘢。佢入咗新疆3年，先後勘察所有新疆嗰個地方，開路築河，有水池，咁咧就嗰啲叫做頭先講嗰啲叫咩啊？坎兒係咪坎兒井？已經嚟咗㗎啦，但係佢大規模咁樣擴建啊！咁咧嗰啲人咧就受惠不少啊，所以而家啲人咧仲叫嗰啲水渠叫做林渠，佢種好多樹㗎，嗰啲叫林樹，坎兒井叫林井，唔係林鄭喎。咁咧就係對新疆咧就貢獻好大嘅，咁啊值得一提啊！咁嗰陣時咧就清朝已經係咁嘅樣㗎啦。咁啊到1860年咧又有事發生啦，就係
逢親有回族嘅地方嗰啲人咧，唔知啲即係聯絡埋喺埋一齊咧，就造反嘅嚇。咁嗰個叫同治回亂啊嚇。咁同治回亂咧就引到一個人出嚟啊。嗰個人咧叫左宗棠啦啊。咁左宗棠雞啊嚇。咁左宗棠咧就平咗呢個回亂嘅嚇。咁就好大貢獻啦啊。咁佢又好識食嘅。咁佢喺味餸咧，而家都有得食，叫做左宗棠雞啊！咁呢個人咧唔係淨係講佢食雞嘅，呢個人咧就佢起家咧就係呢個太平天國啊，咁先回亂。咁跟住落嚟咧就我哋講翻轉頭咧，就頭先嗰扎人咧就佔領咗新疆，即係呢個嗰啲人咧叫 Uzbek 啊。就趁住回亂嘅時候咧，就入咗新疆。嚇，咁呢個 Uzbek 個頭咧就叫做柯古柏。柯古柏咁咧入咗新疆咧，就係建立咗一個國家添啊，叫洪福汗國。咁咧佢就叫佢自己做洪福王，就管理新疆嘅。嚇，咁咧佢就好識揾人幫手嘅。首先係土耳其就接納咗佢，即係承認咗佢。跟住咧就同英國有 friend， 同俄國有 friend， 嚇就攞佢哋啲兵器啊，或者係金錢嘅資助。咁獨霸一方就喺呢個新疆嚇。咁呢個佢個國家佢嘅城市啦嚇。主要就係嗰啲 oasis 嘅地方管理。咁呢啲咧。就係佢啲兵啊，佢有45000個兵咁嗰陣時開始有攝影機啊，即係影到佢支旗啊呢個人咧真係幾鹹濕嘅嚇，就掠奪600名美女做後宮啊，即係愛咁多嚟把鬼咩600個又殺人無數啦咁喺英國咧就係。英國同俄國咧都係對新疆好有興趣嘅。英國嗰陣時咧，又已經係喺西藏咧、印度跟住上西藏，西藏一路想上嚟嘅嚇。咁咧就喺後邊啊，背後支持佢。In return 咧，就呢個新疆呢個咁嘅新嘅王咧嚇，就俾好多優惠英國嘅商人啊，喺嗰度做生意啊，又唔納稅啊，諸如此類咁嘅嘢嚇。咁俄國亦都一樣。咁俄國咧，而家趁機咧武力佔領咗伊犁，即係新疆嘅伊犁啊！咁咧，佢簽咗啲咩條約咧？好多啦，英國就同俄國咁又出賣新疆啲土地啊，諸如此類啊嚇！咁咧，跟住原本清朝嗰啲管理層係點咧？慘啦！1、2、3、4級嘅全部死晒。即係最頂嗰個，即係我唔記得咗佢叫做乜嘢啦。係3、4品。呢個10品，即係唔係冇10品？我唔知佢幾多品啦。即係總言之，最高嘅管理層落去4級，4級冇晒啊，冇晒。咁然後咧就係要對付啦。咁對付揾邊個對付啦？咁最好嘅人選咧，點解跳咗去邊 ？Anyway， 即係最好嘅人選咧，應該仲有張啊，唔知去邊啊？就係左宗棠啊！咁左宗棠咧，其實佢要應付嘅咧係4個敵人。第一個俄國有攞埋伊犁添啦。第二個就係呢個柯古柏啦，即係下邊嗰粒星啦。第3個係英國，再加埋第4個係內部清朝清廷。咁咧點解咧？呢啲係柯古柏入侵啦嚇，因為清朝嗰陣時咧就內外交逼嘅喺沿海嘅地方咧。就有日本仔
有英國人，有成即係八國聯軍嗰啲兵啦嚇。咁呢一邊咧又有新疆失守，咁嘅朝廷啊分為兩派啦。兩派，一派就係李鴻章派，一派係左宗棠派。李鴻章咧就話先要海防，啲錢咧唔多啦，冚唪唥搞掂咗沿海嘅防守，起戰艦、炮台。呢個左宗棠咧就話唔係，塞防即係內陸都係重要。咁就各有各咧就係成立佢自己嗰啲團隊啦嚇，就喺朝廷嗰度拗到七彩嘅。咁啊最後咧就邊個定奪咧？就係慈禧太後。咁啊我哋對好多人對慈禧太后嘅印象就係佢係無能嘅嚇，淨係識起頤和園嘅。但係佢今次就好醒，兩樣都重要，兩樣都重要，兩樣都要做。咁咧就呢個左宗棠咧派佢上去搞掂新疆。咁啊搞掂新疆咧就唔係淨係兵咁簡單，要錢嘅嚇，要錢咁點樣揾錢嚟咧？咁啊有個 budget，因為你呢個慈禧太后都幾犀利，政府出一半，另外一半左宗棠你自己搞掂。咁你自己搞掂咧嚇，就收啲特別嘅稅啦嚇，即係每個省咁啦，但係有排收嘅，收得嚟1蚊份啊嚇，即係好似美國佬咁樣冇錢俾啲兵啊，鬼同你打咩？係咪？咁咧就要借錢啊！借錢啊借到點借咧？嗰陣時有個叫紅頂商人胡雪岩啊嚇，就係好叻做生意嘅，就好支持左宗棠嘅，即係好欽佩佢嘅，幫佢手，同香港匯豐銀行借錢。上海匯豐香港喺香港借啦，喺上海匯豐香港借錢。咁咧其實好複雜嘅一樣嘢嚟嘅，有借錢俾你有冇得還咧嚇？咁呢個係比較簡單講嗰陣時要借錢嘅時候要做嘅嘢。嗰個外國銀行就係中國匯豐銀行，要借俾左宗棠，左宗棠申請借錢，又要清政府同意總理衙門批咗落嚟咧，就要有人擔保啲錢係點樣嚟，係咪用啲稅收俾啊？諸如此類，咁咧仲要有呢個胡雪岩做中間人，係好慘嘅嚇，仲即係自己撲埋水去打仗，真係嚇。咁啊 OK 搞掂去打嚇，就係1864至到1876。咁啊去打，咁去打咧好 dramatic 嘅，有8萬個兵，佢孭埋個棺材去，就係呢個棺材一係我嘅，一係即係嗰隻鬼佬嘅，咁樣咁咧好在佢下邊啲人真係好打得，尤其是呢個叫劉錦堂嘅，劉錦堂咧又叫飛將軍，好叻嘅。咁其餘嗰啲咩金信啊、魏光，因為上網睇咧，成個過程咧，成個係呢個一個叫咩嘢？標準戰爭劇集啊！即係乜嘢打法都有嘅，就係《孫子兵法》每一招都出埋㗎啦。咁啊好可惜啊，劉錦堂50歲就死咗。如果劉錦堂唔死咧，佢會調翻去海防。去海防咧就打八國聯軍，我哋未必輸，即係頤和園啊，未必輸。Anyway 呢個係過後興兵我講。咁咧左宗棠嘅有個 policy 嘅，緩進急戰，先北後南。佢有好大嘅 restriction， 即係等於我哋而家遊覽新疆一樣，一年只係得6個月。你打仗如果喺6個月內唔能夠完成目標，跟住就冰封。另外新疆好鬼大啊！嗰啲 logistics 點搞？即係食嘅嘢、人食嘅、馬食嘅、兵器、火藥嚇。咁呢個真係 classic 嘅嚇。咁啊用啊，譬如啲舉例啦嚇，5000架車，5500隻驢仔，29000隻駱駝嚇。咁啊完善咁一路去 supply 住佢嘅。馬車
馬車。咁啊，淨係呢一條線都3500里，咁即係你冇辦法唔服佢嘅嚇。咁啊，佢嗰啲裝備啊，啲名都好得意嘅，田雞炮啊，火槍，即係嗰陣時已經好有進步㗎啦。即係咁樣嘅啲兵，即係唔係淨係查撐督撐咁嘅，即係有槍有槍。咁啊，同埋咧，我哋舊時咧讀中國歷史啊，即係黃維昌教嗰陣時咧，有個叫克魯伯軍器廠啊嘛 ，Krupp 啊嚇，咁咧就係德國嘅，就係呢個李鴻章出使德國嘅時候咧，就去咗 Krupp 咧就引入咗呢啲兵器，好重要，因為以前啲槍咧係叫做前膛槍啊，即係塞粒波子落去又要捅幾嘢啊，咁啊嘭一嘢又裝火藥啊咁樣，而家呢啲唔係後膛嘅，即係槍炮都係咁呢個炮呢個炮 Krupp 冚唪唥都 Krupp 咁啊，同埋有呢個叫做 Gatling gun 啊，就啲將才冇啊嘛。咁咧同埋呢個 Gatling gun 啊 ，Gatling gun 就係嗰時嘅機關槍係啊，而家都有用嘅咁啊打啦咁啊打一路打一路贏啊！即係嗰個飛將軍好犀利啊！即係3個月已經成個北疆俾佢收復，咁跟住鏟落南疆咁啊逼到呢個人咧就係走投無路嘅，咁咧就佢又迷信嘅嘛，咁啊但係咧忽然間死咗，咁有好多古仔啦。其中一個古仔就話咧，佢要問佢個神究竟你係咪仲睇我？咁啊點樣問咧？就整3杯嘢，其中一杯係毒藥嚟嘅，即係咁戇居嘅方法。咁啊自己攞咗杯毒藥一食瓜咗，咁啊抵佢死啊！咁啊有人話唔係，佢個仔殺佢，奪權啊！奪權咁你要作啲古仔出嚟噶嘛？佢自己死嘅啫。咁呢張嘢跳咗嚟呢度啊！原來 ，sorry， 即係就講胡雪岩啊。OK， 咁啊死咗好多人啦。咁而家咧，即係係可以睇到呢個有啲紀念碑啊。好啦，咁清朝收復咗啦，就設咗伊犁將軍府啊。咁而家你去伊犁有個伊犁將軍府嘅。咁第一任伊犁將軍府咧就係頭先嗰個飛將軍打得嘅。咁啊做伊犁將軍咧就有埋晒咁多銜頭啊，好巴閉點解會跳咗呢個唔知點解OK， 咁咧就駐紮呢個新疆咧就有 policy 㗎啦。咁呢個 policy 就叫鑄劍為犁啊，犁耙嗰個犁啊，即係話平時冇仗打咧，就啲劍都收埋，即係磨住佢利嘅。但係咧做嘅咩咧就做開墾啊，開墾就嗰陣時已經開始㗎啦。即係所以後期新疆嘅開墾兵團真係都係抄翻嚟嘅，嗰陣時已經有。每個士兵咧就俾30畝地佢，咁啊呢啲開墾啦咁普通人使唔使休息？好啊，10分鐘唔該。